有咗掣啦，原來冇得南下。終於都落咗嚟downtown啦。呢條 sausage 正唔正啊？我嘅機場代號啊 YTZ， 又見到成個 engine 啊！呢一個係叉燒 combo 啊，咁就一個叉燒嘅飯，同埋一碗拉麵。呢一個係辣嘅 miso soup。Hello， 大家好，我係福姐，歡迎翻嚟我嘅 channel 啊！今日呢條片我唔係介紹餐廳，帶大家同我一齊去落downtown去睇多倫多1年1度嘅 Doors Open 啊！咁究竟係乜嘢係 Doors Open 呢？咁就係好簡單嘅啫，就係1年1度咧，每逢呢一個 weekend 咧，多倫多咧都會有幾十棟嘅政府大樓啊、歷史建築物啊，都係免費開放俾大家去參觀嘅。而今次咧，我就揀嗰幾個特別啲嘅地方，帶大家同我一齊去㗎。如果想知道係邊幾度嘅話，就記得睇落去啦。記住睇片之餘，記得免費訂閱我嘅頻道，讚好埋呢條片，同埋分享埋俾你哋嘅朋友。咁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而家終於上到Subway啦，幾經辛苦。原來今日Subway嘅收班咧係冇開啊，我哋好轉接啊。因為呢個Subway嘅關係，我哋用咗個半鐘，而家都仲喺個 Yorkdale 站嗰度啊，唔知幾耐先落到去downtown呢。我哋頭先就喺呢度 Don 站，搭到去同 Sheppard 嗰度就有咗掣啦，原來冇得南下，跟住搭咗 shuttle bus 去咗呢個 Sheppard West 個站，我哋而家要落downtown，我哋要喺邊度落啊？我哋要去呢個站啊！我哋而家仲有10幾個站啊！呢個站好得意啊！妙思人站，我有個站叫妙思。1 hour later， 終於都落咗嚟downtown啦！第一個站就帶大家去 Osgoode Hall 啊，睇下佢哋咧內部咧，好似話有一個咧 library 咧好靚噶喎。咁我就睇下係咪真係咁靚啦。呢度 University 夾 Queen 街啊！哇，呢棟 building 都幾靚喎。我哋就係嚟呢度 Doors Open 第一站。Osgoode Hall 未行到去呢個位置咧，都見到 CN Tower， 真係幾靚。呢度出邊有個公園，呢一個咧就係個 building 嘅外圍啊！大家睇下係咪好靚呢？我哋而家等緊排隊入去啊，原來仲未開門啊！終於都入到嚟啦！呢度上面呢就係 court room 啊。講起 Osgoode Hall， 可能大家呢就會覺得係關於法律啊、法庭，但係原來入邊仲有超過180年歷史嘅建築藝術。呢度唔單止係法律界嘅象徵，更加係多倫多其中一棟最具代表性嘅歷史建築。平時除咗法律界嘅人士，其實一般市民都未必可以入到去咁深入㗎。不過喺 Doors Open 呢一日，大家就可以一齊入去睇下入邊幾靚幾壯觀啦。呢一度係用哥德復興式嘅建築風格，入邊呢就用咗大量嘅對稱設計，拱門啊、大理石樓梯同埋木雕嘅細節。你一入到正門就會見到好典雅嘅中央大堂，天花有手工嘅裝飾。而地板上面用咗超過100年嘅磚，每一塊都係原裝保留㗎。呢度仲有一啲細節位值得留意㗎，例如樓梯口嘅鐵花欄杆啦，走廊盡頭嘅彩繪玻璃，
牆身上面仲掛住好多歷屆大法官嘅油畫肖像，全部都保存得好完整㗎。如果你哋係影相嘅發燒友，呢一度你哋就唔可以錯過啦。好多角度都影出嚟好靚㗎。我哋嚟到呢一個8號嘅法庭，呢一個法庭呢就現代少少嘅，但係仍然保留咗大部分歷史嘅特色㗎。佢通常用嚟進行省級嘅法律聆訊或者特別嘅聽證會，雖然就比較細間，但係空間嘅設計亦都好實用㗎喎，係傳統與實用之間嘅混合體。呢個位望返落去都好靚。呢個2號法庭啊，跟住我哋就嚟到 Courtroom No. 2呢個古典嘅法庭，入面就保留住殖民時期嘅法庭嘅原貌，深色嘅木牆，紅色絲絨嘅座椅，高高在上嘅法官席，仲有木製嘅觀眾席區域啊。雖然設計比較傳統，但你一坐落去就會感受到當時審訊氣氛係幾咁嚴肅、幾咁莊嚴㗎啦。下一站我哋嚟到呢個叫 Great Library 啊，哇！呢度真係超級靚啊！ The Great Library 係由 Upper Canada 嘅 Law Society 建立嘅，歷史好悠久㗎，至今都仲係法律界專業人士使用嘅資源中心。入面有高達幾層樓高嘅書櫃，全木製結構，加上拱形嘅天花同埋超大型嘅落地窗，日光打入嚟嘅時候啊，真係好似電影入邊嘅古老學院咁㗎。圖書館收藏咗成千上萬本嘅法律相關書籍，有啲仲係100年嘅古籍，就算你唔係學法律，行入去都會覺得超級震撼啊！影相打卡一流，成個畫面就好似 Harry Potter 嘅霍格華茲圖書館咁啊！呢度有個火爐啊！跟住呢一個呢，就係叫做 The Main Reading Room 啊，閱讀嘅房。呢度可以睇到啦，呢個 reading room 嘅擺設啦。呢度啲書咧，全部咧都可以拎出嚟睇㗎。呢啲咁樣啦 Criminal Reports Canada，1957年㗎啦。
睇下呢啲書，全部都可以攞嚟睇㗎。呢度呢，我哋呢就出去另外一個房間啦。呢度叫做 Benches Corner。呢度有一張勁長嘅台喎，呢度攞嚟做乜呢？開會用。嚟緊呢一個係 Convocation Wall。Welcome to Convocation Hall。呢一個議會大廳係建於1880年代嘅，係專門用嚟舉辦法律界嘅重要儀式，例如律師誓詞、典禮、會議，甚至有時候會用嚟接待貴賓㗎。呢度呢，有啲 T-shirt 呢可以買喎。一入到嚟，最吸引嘅就係佢哋嘅拱形天花，設計得好對稱，配合成排高窗，自然光打入嚟之後呢，成個空間感覺好莊嚴、好典雅。四周嘅牆身呢，就掛咗歷屆法律界重要人物嘅油畫肖像，反映咗加拿大法律制度幾代嘅演變。頭先嗰個 Law Society 呢，行返出嚟呢，就已經係呢個 City Hall 啦。行完出嚟又有少少雨啊，咁我哋睇下下個點可以去邊度啦。喺 downtown 呢，最快嘅醫肚方法呢，應該就係揾 food truck 食個 hot dog 咁樣啦。其實隔離呢個 City Hall 呢，佢都係有 doors open 嘅，大家見唔見到24、25號呢都有嘅。咁我今日呢，就唔行 City Hall 啦，我會揀另外一個景點去啊。咁但係都喺度打返張卡先。而家 hot dog 嘅情況3個半一條啊！如果要 sausage 同埋 fries 呢，就5.99。而家都好多人排隊買啊！呢條 sausage 正唔正啊？下一站我哋進發去 Union Station 啊！我哋食飽飽之後就慢慢散步去 Union Station， 大概15分鐘左右啦。沿途呢都係多倫多市中心最繁忙、最多地標嘅一段。經過咗舊嘅 BMO， 隔離就係新嘅 BMO啦，爭幾遠。佢嘅對面就係 Bank of Nova Scotia， 全部都係銀行啊。再前面呢一等就係 TD Bank。過多個街口就係 RBC 啦，四大銀行齊晒啊 ，CIBC 都喺埋度啊。行到嚟呢一個 Union Station 啊，真係好靚喎，隔離仲係呢個 CN Tower 景。去到 Union Station 外面呢，就可以揾到去機場嘅 shuttle bus 㗎啦。呢一架接駁車呢係免費嘅，幾分鐘呢就有一班，直達機場碼頭，非常方便。我哋終於嚟到下一個點啦，就係機場啊！呢一個係 downtown 嘅機場，係細少少嗰個嚟嘅。佢呢一個機場呢，有 shuttle bus 呢喺 Union Station 附近呢係接乘客過嚟呢一度㗎，車程大概10幾分鐘啦。咁我哋而家睇下呢一個機場究竟入邊有啲乜嘢開放俾我哋睇先。呢個機場呢，就係正正喺湖邊嗰度㗎咋，所以呢，有2個方法可以去到機場嘅。一呢，就係行個 tunnel 啦，二呢，佢係有呢個 ferry 呢可以去個機場。
跟住個指示牌一路行啦。呢度咧寫得好清楚嘅 ，Doors open 呢條線，我哋一路向前行，應該大概幾分鐘咧就會到機場入邊噶啦。今日嘅行程咧，我諗咧行埋呢個機場咧就會完結噶啦，因為咧唔係好夠時間行啊。如果大家有機會落嚟嘅話咧，就睇下安排下個行程路線啦。因為大部分嘅 building 咧都係圍繞住 downtown area 嘅，真係人山人海啊！個個都嚟參觀機場啊！噔噔！呢度嘅機場代號啊 YTZ。其實呢一個 Billy Bishop 呢個機場雖然體積唔大，但係因為地理位置超級方便，所以佢係加拿大第3繁忙嘅機場之一嚟㗎。呢度都好多 counter， 有個輪盤可以轉抽禮物啊！到我啦！ Yeah, I'm going to just stand by for the whole 唔 day. 知有冇獎呢？ Oh, right on. Yeah. Lip balm，thank you。 It's good to see you. 有支 lip balm。下一個 booth 咧，我哋咧就有免費咖啡飲啊，有 cold brew 啊。叮叮。呢一個機場係全加拿大唯一要搭船入去嘅商業機場嚟㗎，大多數機場都係喺陸地，但係佢就興建喺湖中間嘅一個島仔上面，所以大家要搭1分鐘嘅渡輪或者行過一條行人專用嘅水底隧道，先至可以入到去㗎。喺市中心坐船入去機場，感覺真係好超啊！而喺 Doors Open 呢一日呢，就開放咗機場背後平時唔俾公眾入嘅範圍。例如燃油補給車同埋飛機維修區、控制中心、機場歷史展覽同埋模擬器示範，仲有專人講解機場名背後嘅人物 Billy Bishop， 係一位第一次世界大戰嘅傳奇加拿大飛行員嚟㗎。近門口咧見到呢一架啊，係咪水上飛機啊？跟住咧就見到另外一架小型嘅飛機。跟住放咗一架客機添啊！呢架真係 Porter 嘅客機嚟㗎。呢一架就係 Porter 嘅客機。呢度仲有一啲儀器啊！佢呢度咧都開咗呢啲 parks 咧，俾大家睇到機件入邊嘅情況啊！喺前面呢個位置咧，就見到成個 engine 啊！呢度都有啲職員咧係講解大家嘅問題啊！啲飛機迷咧喺度咧開心死啊！係啊，我哋太晏啦，我哋入唔到去入邊呢一度啊！入邊咧原來係 control tower 嚟㗎，入唔到啊！呢一個就係機場嘅控制塔啊！如果我早少少嚟，就可以入去睇到噶啦。呢一個機場呢個位置真係好特別啊！喺正多倫多市中心，但係呢又俾個湖呢隔咗少少喎。但係呢真係好近嘅咋，游水都游到過去啊！呢一個湖邊景啊，真係無敵啊！
見到咁靚嘅景，幾大都影返幾張相先走啊！我哋而家咧就搭返呢個 ferry 過返去 downtown 嗰邊啦。本來今日諗住去多幾個 Doors Open 嘅景點㗎，不過時間嘅關係，最後都揀咗 Osgoode Hall 同埋 Biddy Beach 機場兩個比較特別嘅地方。雖然去得唔多，但係都算係好精彩啊！一日入面可以感受歷史氣息，又可以行入平時去唔到嘅機場範圍。都幾得意啊！今日嘅分享就喺度結束啦。如果大家都中意我今日嘅分享嘅話，記得訂閱我呢個頻道，讚好埋呢條片同埋分享埋俾你哋嘅朋友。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片尾同大家分享下，我落咗downtown山頭火度食拉麵啊！喺度我要多謝每一位睇到呢度嘅你哋啊！咁長嘅片你哋都睇晒，俾翻個 like 你。叉燒 combo 啊，咁就有一個叉燒嘅飯，同埋一碗拉麵。呢一個係辣嘅 miso soup，呢個係 special 嘅白咖喱嘅拉麵。做乜辣？醬油拉麵。醬油拉麵。Grilled salmon 飯。Grilled salmon 嘅飯。呢一個就係海鹽嘅拉麵。仲有嗌多咗呢一個煎餃子，俾大家睇下佢哋個麵。哇！我哋唔客氣啦〜